喂，大家好啊，又係我先翻嚟啦，咁就同大家拆解下我今日做咗2個 trade 嘅，今日星期一啊，咁本來話唔做 trade 咁都做啦，因為原因就係太靚啦，咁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啦，呢個第一啦，第二就係我原本係諗住嗱，都係講下個 daily buy 先啦，咁我見到呢支肉嘅升得好高嘅，但係咧我同時間我話係有條件升噶嘛，咁我做個預測嘅時候，咁但係同時間咧大家都要知道，即係冇講馬後炮啲乜嘢，咁所以 that's why 同大家講就係預測還預測，我等星期一開盤俾大家睇嘅發生咩事係會最好噶啦。咁係啦，咁我一樓都有講，其實下邊仲有個 draw 嘅，有個即係暫時短期目標係呢個位嘅，即係呢個 FVG 嘅，係會係個 draw 嘅。咁我係本來上個星期咧禮拜尾咧係諗住佢打高啲，打呢啲位之後再落嘅，係啦。咁但係佢誰不知星期一就向下插啦，咁先向下插冇問題。咁我因為都係諗住向下懟噶嘛，我就之前話係上邊呢個區間係一個打先至落嚟，咁係最好嘅。咁但係佢星期一已經向同我懟落去啦，咁冇辦法啦，咁就唯有係咁啦。因為我之前咧都係買上嘅，我係點咧？我喺 option 嗰度我做咗個 call option 嘅，星期五晚夜晚做咗 call option 係邊度啊？呢啲位入咗嘅。呢啲位入咗個 call option 嘅，係啦 call option 就對上去，諗住 target 嗰類，咁冇辦法啦，指示咗啦，呢個係輸咗個 trade 啦，就冇辦法啦，係啦，咁因為我諗住向上啲先至再落噶嘛，咁唔緊要，咁就都拆解俾大家聽，我見到啲乜嘢咧？咁其實我係覺得點佢會由上先再落個條件係乜嘢咧？我係想佢喺gap up 噶。佢一 gap down 咗，佢想嗱，見到呢個 gap down 成個空位 gap down 咗，係啦。佢一個我原本心入邊我冇同大家講，我心入邊嘅假設就係佢要 gap up 啊，係啦 gap up 咁樣就可以做翻個咁樣嘅 gap up，當我呢個 gap up 啦，咁樣之後歐盤咧就落到去呢度，去補翻個 gap 位。咁啊上呢度啦，係啦，咁嘅意思嘅，咁即可能星期四，即去到星期二三就會係高位啦，之後就會跌翻落嚟嘅，係啦。我原本幻想咧最想要發生嘅scenario就咁，我係咁樣部署嘅。咁部署錯咗唔緊要，咁咪錯咯。咁我見到乜嘢令我改星期一覺得可以去 short 嘅咧？咁大家就請睇下。呢個啦，咁佢就懟咗落去啦。一開波對亞盤未開始咧，就已經懟咗落去。咁亞盤升翻上去個咩位咧？其實係個 gap down 個位嘅。咁 gap down 同 FVG 一樣嘅用法就係你會想填個空位。咁你見佢填幾多？填好少嘅啫，填到係啦，填個好少嘅空位嘅啫。咁已經有明顯跡象俾你落啦。咁我呢度咧係睇唔到有啲乜嘢嘅，我喺NQ 嗰度，我係唔會覺得佢係一個假突破啲乜嘅嘢。但係如果睇 ES 咧，我會睇到呢個同呢個 NQ 咧就係咁啊。但係 ES 咧，佢係升咗上去嘅，睇唔到高咗上去嘅，所以 ES 喺呢度係做個假突破。但係 NQ 咧，佢係低過，睇唔到低過嘅呢個位，咁就係 SMT 啦。係啦，即係大家之前如果唔該睇 SMT 個站，咩叫 SMT 運用啦 ？SMT 啊，CQ 彈啦，冇打出嚟。SMT 係 MT 係唔識打字添，係 SMT 啦。咁就其實已經當咗假突破啦。咁其實咁再去等乜嘢啊？咁我見到5分鐘，而家15分鐘圖啊，15分鐘其實睇係清楚啲嘅，所以大家都可以用15分鐘度睇下。咁只不過我入盤落盤我1分鐘、5分鐘啫，咁你15分鐘圖係容易啲睇，或者小時都容易睇。呢個 FVG 啦，好明顯啦。咁我見到乜嘢啊？呢個係咩時段啊？呢個幾點啊？大家睇唔到呢個幾點啊？3點鐘，係啦，3點鐘。我平時講咩啊？2點45分睇一次，3點45分睇一次嘛。咁你而家咪即係我見到佢留意到呢啲位，咁咪3點45係幾時啊？呢啲時候啊，係啦，咁啱我3點半左右就睇到啦，3點半呢個時候啦。咁我好簡單咧，就掛咗個 short，就掛咗個 short 盤
開翻俾大家睇。我 short 咗，我分段 short 嘅，係啦，分波段 short 嘅，一個喺呢度 short 咗下，高位擺呢度，另外一個就係呢個位 short。點解呢個位 short 咧？睇到呢個夾位，係啦，兩個嘅，一個 short 呢個點解呢個 short 咧？5分鐘圖嘅。5分鐘度嘅夾位，唔係夾位嘅，即係 order block，sorry，order block 做嘅。其實 order block 同呢個夾位重疊噶嘛，咁我咪同一個位咯，係啦，同一個位，咁就兩轉分開一做嘅，咁去做嘅。咁我用5分鐘圖係因為我唔想 miss 個 trade，咁佢我之後我見佢再彈高啲嘅話，咁我咪再加多注咯。呢個 perfect 嚟啊！你睇其實佢係 respect 得好緊要啊！呢個 gap 呢個1分鐘圖嘅 FVG 係嘛？佢個 body 係冇 close，係冇收穿呢個位嘅，全部一支針咁捅上去嘅，係啦。咁我原本個 stop loss 擺到呢度嘅，即係我當係啦，呢個其中一個主力咁樣。原本 stop loss 擺呢度嘅，係啦，個 target 就個呢度。點解呢度咧？係5分鐘圖嘅 FVG 係啦，5分鐘圖嘅 FVG 呢度，呢支針咪指我呢度係指我呢支針收嘅，即係5分鐘我哋收一，但係5分鐘 FVG 咁樣 target 嘅，就3點幾嘅即係另外一個就係好似再少啲2點幾咁上下嘅，係啦，一兩注咁分開做嘅。咁就當我係啦咁樣做，咁見到嘅乜嘢咧？佢呢度有做到個打突破，再做。咁其實我當NQ 佢呢個 SMD 但其實係假突破嚟噶嘛，係啦，就會變到假突破，上邊假突破啊，呢度有 big up structure 啦，係啦，之後呢度有咗個假突破啦，下邊呢度有 big up structure 啦，其實big up structure。係啦，咁就可以入啦。咁加上呢個5分鐘度個FVG 啦，係啦，呢個5分鐘同 FVG 啦，呢個係。咁之後再聯埋呢啲1分鐘圖嘅一啲FVG 啊，或者咁樣就之後 order block 啊，咁就入噶啦。頭先講呢個 order block 啦，係啦 order block 啦，就咁入啦。係啦，呢個係一個其中一注咁嘅話，我同你講係啦，target 呢度啊，可以 target 低啲嘅。其實我原本係想 target 呢度嘅，但係其實我預計佢係冇咁順暢嘅嘢對呢度嘅，應該會喺呢啲位彈嘅。呢個好明顯睇到 FVG，所以佢係有呢啲位彈係好正常嘅，係啊。咁彈完，咁我又想快啲食到糊，咁我就喺呢啲位就食咗佢啦，冇理啦。其實呢個位係一個好正常嘅 target，因為你見到係好明顯有liquidity 嘅，liquidity 嘅咁樣啦，咁咪要做操作啦。咁其實你見到我畫咗呢個咩啊？5分鐘5分鐘 FVG 睇呢度。都係 respect 嘅，係啊！你呢度入咗其實係冇死嘅，全部都係啊，冇死嘅。你分鐘可以撳入添，可以撳入添，即係攞呢個手，又或者貪心啲攞呢個手，都係死唔去，睇唔睇到？死唔去，睇唔睇到？死唔去，點解我可以用呢個手咧？其實都係呢扎假突破嚟嘅啫嘛，之前嗰兩支足係打假突破嚟嘅啫嘛。而假突破你又 respect 咗呢個 FVG 嘛，係啦，咁樣去做啦。所以呢個係一個 protection 啊，即係短期 protection 啊。如果你仲要可以咁做，去對落去啲，點解可以咁做？因為你個 target，因為當你呢一刻個 target 你要有清楚 target 嘅啦，唔係咁求其鳩入啊。即係如果呢個位已經破咗底嘅話，如果呢啲已經破咗呢個底嘅話，我係唔會入嘅，因為佢短期 target 已經到，佢有條件去再彈高啲，去 fill 呢隻 FVG。
但係佢冇跳啊，但係下邊冇推冇打咗嘛，仲有 liquidity 啊嘛，咁就會有呢扎 liquidity 就會晾咗喺度啦，係啦，兩個 liquidity 晾咗喺度啦，咁就可以做呢個 short 咯，係啦，做呢個 short 咯。咁你如果咁做，我其實個 RR 好好嘅，呢度十幾倍啊，係啊，10幾倍啊，咁你就變到你夠唔夠膽擺呢個咯？唔夠擺呢度咪擺上啲咯，都7點幾。我就冇做嘅，因為點啊？依個都5點幾，時間唔啱啊，係啦，時間唔啱就唔好做，係啦，更靚嘅 trade 都唔做，因為隨時同你打，因為佢隨時會打走呢個，係啦，再打走呢個上高啲，所以 that's why 時間唔啱就唔好做嘢。咁咩叫時間啱啊？睇唔睇我呢度？呢2點幾3點出現，時間一啱，飄一夜半個鐘內就已經到 target 啦。係嘛？唔使等，唔使慌失失，佢一嚟就行，同你行得好順，係咪先？順到爆。咁如果你啲上面個位 miss 咗嘅話，睇唔到呢度又有 FVG 啊，5分鐘圖 FVG 啦，咪入咯，係咯，咁就 FVG 咪入咯，再拉中間咯。我講過嘛，唔知邊度入啊，咪攞 FVG 中間位咯，掛頂咯，掛下邊又得，底又得，你睇你對邊個 target 啦，係咪先？風險有人啦，但係你知後邊嗰度下邊係好多好明顯嘅 downside target係比較好噶嘛，因為上邊已經同你做一個橫行啦嘛，呢 pack 佢已經同你做一個橫行啦，震盪，所以就呢個係屬於一個譬如咩啊？時間啱歐盤假突破係咪？叫咩叫時間日內嘅時間概念啊？歐盤打突破啊嘛。係啦，高盤打佢最咩啊？我同大家講嘅2點45分鐘睇，3點40分睇。點解唔係遲啲睇？遲啲嘅時候冇咁多時間俾佢行咯。係啊，你可以歐盤未入唔緊要，但係佢冇咁多時間俾佢行咯。歐盤你仲有幾個鐘俾行，你真係啱方向嘅話，佢大把時間行到，甚至乎行得更多。係啦，甚至乎行得更多，譬如行到呢啲位咯。咩叫甚至乎係啦？4點幾啫嘛，4點幾已經對到呢啲位。咁你會知道，如果早入嘅話，咁你 potential 個倫敦啊一行嘅話，你有幾個鐘俾你行喎？但係譬如你4點幾先入去，好似呢個5點幾先入嘅話，喂大佬，倫敦啲盤收咗啦，係啦，收曬啦，咁你仲有冇得行咧？有嘅，咁好似今次咁好彩左右俾行咯，但係會唔會黐咧？咁唔係咯，咁所以就係一個時間嘅配合咯。點解時間咁緊要就係咁樣？呢個第一個 trade 啦，第二個 trade 就係又係我覺得好靚嘅，就係又係同今日嘅理論好相似，又係有一個 SMP 嘅呢個位就係對到下邊添，係啦，我都冇理啦，我就食咗最短嗰波段嘅，但係你見到佢target 其實係下邊呢個好清晰嘅 target 個 FVG，或係 gap 位，點啊？個 Q 松 delete 咗添頂，嗱我睇下冇 Q 松添，唉，唔好意思啊，我睇下撳唔撳翻出嚟先。唔好意思啊，撳翻 Q 中出嚟，因為我唔想 set 晒啲嘢，set 晒啲嘢真係好煩啊！同埋我唔記得我冇 save 到個 setting，係翻返嚟啦，哇 sorry，係啦，小心 delete 咗。係啦，呢個第一個啦。第二個盤我唔係用呢個 account 做嘅，所以 show 唔到俾你睇啦。咁但係我都話俾你聽，我發生咩事啦？我見到假突破9點嘅假突破，之後再見到咩啊？9點44，亦都係一個形成嘅假突破。佢假突破仲有啲咩位？睇睇5分鐘嘅 FVG 係咪同頭先嗰一樣啊？好似呢度啊，5分鐘嘅呢個5分鐘呢 FVG 做咗呢個假突破，係咪啊？一模一樣嘢。仲有呢度係假突破啦，即係5分鐘嘅 FVG 假突破啦。仲有見到咩 ES 係咩啊？ES 咧，佢喺呢個位咧做咗個
SMT。當然你話呢個 SMT 其實唔重要嘅，我只不過係攞嚟呢個係低啲嘅，係嘛？呢個低，頭先係一個 ES 係 high 一 high 嘅，呢個 low 嘅。點解係咁做？我即係望下佢，其實係揾一個相對弱嘅 pair，即係相對弱啲嘅。咁 ES 好明顯係強過 NQ 啊，因為你 ES 其實已經係做個 high 一 high 嘛，咁佢落嘅時候咪唔會落得咁好咯。咁我相對嚟講，我 NQ 佢冇做 high high 嘅話，喺呢個位停咗，咁我係有理由相信佢呢度啦。咁最後係咩咧？咁我係當呢個，咁我係當嘅。咁啊睇到呢度係假突破啦 ，FEG 個5分鐘度 FEG 最後假突破啦。呢度 Big of Structure 啦。咁就呢個1分鐘頭 FEG 啦，哇拉唔到，掛盤入冇其他，中間位又係中間位，睇唔睇到？中間位貼住入，之後掛呢個位，點解呢度喺呢個 Everything 呢個 FEG 入邊，佢呢度已經做咗個之前佢已經做咗假突破啦，係啦，咁就係咁去做呢件事。咁就 target 冇咁低嘅，一段波已經搞掂，就係咁簡單。2.88嘅幾分鐘嚟搞掂成件事。喂，如果我 hold 到就再下邊就和味咯，有幾多6啊？哇正！唔緊要啊，都係有賺，係啦，唔好賺啲自己賺到嘅錢，係啦，因為其實係因為今日係星期一，就我從來冇打算星期一通常行咁大嘅 range 嘅，咁佢行咁啱行到我先至食啲嘅啫。其實我冇 confidence 係佢懟到咁低嘅，咁佢既然行咗，今日行咗咯，係咪可以點啫？係咪賺啲自己另外可以賺嘅錢係啦，咁所以今次同佢講，大家 concept 係一樣嘅。5分鐘度嘅 FEG 就同時間佢喺1分鐘度做咗假突破，好啊，就係大家咁去運用啦，係啦，希望大家都中意呢個係啦，咁去做啦。咁我都有好多其他唔同嘅 entry model 嘅，即係策略模型，咁但係其實都大同小異嘅啫，係啦，咁就好多嘢去配合到，咁大家希望都有幫助啦，就咁啦，thank you，拜拜。